好，我哋咧拍 Minecraft P2，我玩 Cam One 啦吓，冇錯，呢個就係我間屋，仲未鋪完嘅，但係已經好靚噶啦。我走出去先啦吓，我收集泥土。18塊應該夠啦啩？我話未夠吓，未夠嘅話我真係想自殺。我鋪完屋企再我哋 cut 一 cut 鏡啦，鋪完屋企再可能唔夠泥土嘅，我會收集多啲啦吓。我 cut 一 cut 鏡先。OK 啦，翻嚟啦，鋪完屋頂啦，仲剩8嚿泥土。我哋都冇石稿，做一個先。你覺唔覺得黑掹掹呢？知唔知我做石稿用嚟做咩呢？肯定唔知噶啦。我就話俾你知啦。哇，生長咗出嚟咯喎，正喎！我正要石稿，我正要木稿，那個木就出嚟了。因為我一啲木都冇。真係要多謝呢塊木啊，同埋呢個樹苗啊。但係我想問點解呢個樹木會走到嚟呢度嘅？挖炭啊！挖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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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揾完啲炭先啦，我 cut 一 cut 鏡先。終於揾到炭啦！我而家掘一掘先。好肚餓。如果你覺得咧掘嘢悶嘅話咧，你可以你可以跳一跳㗎。不過 Minecraft 嘅遊戲咧，本身就係要掘嘢㗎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樣做啲鐵裝備啊？點樣做啲裝甲啊？嗰啲咧？你一定覺得你把聲好可愛啊！黐線，點解無無股炭入邊咧會有個鐵喺度嘅？早知整把石稿嚟啊嘛！係，哇，可以整石稿啊！求其個3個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1、11、12，係喎，9仲未數，不過都可以一樣做到熔爐嘅。
係啦。人哋可能會話有鐵啫，鐵好重要㗎，只不過佢哋冇玩過 Minecraft 啫。如果係佢哋都唔會唔知道 Minecraft 嘅鐵幾重要。竟然呢度仲有一塊，仲有一塊喎。仍然仲係有一塊，咁多塊嘢，唔知啊，冇啦。仲有鐵可以挖喎，正喎。仲有炭，唔錯。好多。many 啊 ，many 啊！冇嘈啦。之前有個主題，之前有個拍片者都係咁噶。呢個係我部 iPad 冇嘈啦。咁樣。嗰個咪就係我咯。喂，佢有講過拍片噶喎。瞓啊！哦。耶！媽媽，哎呀，呢一種種做好咯啊！哈哈哈哈！唔好笑，嘻嘻嘻，唔好笑，哈哈哈！好無聊。幾遠㗎？唔係幾遠啫嘛，呢個頭上面咪係咯，呢個山頭上面咪係咯。哦，有樹又生翻出嚟啦！嚇？樹又生翻出嚟。呢啲唔係我種㗎，OK？細絲。呢啲唔係我種㗎。跳。我的手有我的手，我的手。打碎泥土，放。好似有 skeleton 嘅聲，唔通係 skeleton 嚟咗？你冇自己嚇自己得唔得啊？跌落嚟。你可以用木嚟搞炭㗎嘛？問題係我而家冇木啊嘛。咳鏡先返到屋企。唉，行到天光先行到啊！你話攰唔攰啊？太暗啦。早啲先。OK， 插啲喺外邊，防止生怪。OK， 可能第時凍月探險嗰陣時要用到。
係啦。OK 啦。今集